做乜嘢？家姐點樣整你？話俾我知，我幫你主持公道。你講件事出嚟。你係咪咁衰？冇啊！你係咪特登唔俾佢聽嗰個片尾曲？而家係我嘅電視時間。媽媽罰佢唱俾你聽，好唔好？你唱俾佢聽，開始。買呢度你認真唱。My little pony, my little pony。媽媽，頭先嗰啲本嘢好安講，我而家又唔講我。咁頭先好乖嘅，而家突然間就好衰。打死！咁，我哋唔好激佢好唔好？咁你又要激佢？佢只不過係想聽 My Little Pony, My Little Pony。唔係咁樣唱，你俾佢聽一次啊，好唔好？再講一次唔俾聽啊！太快我都唔。再講一次，唔俾你睇啦，唔俾你聽啊！你咪學過跆拳道嘅咩？打佢啊！你好衰啊你！好可憐啊，芝芝，好可憐。你唔金牌，你唔好衰，你好衰啊你！媽媽俾你聽一次好冇？俾佢聽一次好冇？佢一邊歌一邊唱。嚟舐咗佢，我要流落嚟舐咗佢。打我都快樂啊！死啦！等你快樂啦！好啦，家姐都愛啦，都錫啦，好冇？怕佢咬我。唔會啦，佢唔會咁記仇啊。